Hello，大家好啊！咁啊，今日直播咧就講咗個 topic 咧，其實我係猶豫嘅。咁因為你聽完你就知點解我咁猶豫。咁咧，我原初咧就唔諗住講呢個嘅，我諗住講下第啲嘢啦。咁但係咧，即係搞咗好耐啦，即係我諗咗好耐，其他嗰啲 topic 咧。對住個電腦啦，講咩好咧？講咩好咧？咁樣，咁到最後咧，其實係即係我今朝早諗唔到有咩好講咧，咁我就先至轉嚟講呢個 topic 嘅。咁咧，尋日就有一場咧網上面即係 so call 嘅論戰啦，即係説好了的論戰啊。咁主辦單位就係呢個神學姨媽巾啦。咁負責對戰嘅咧就係陳家富博士啦，同埋黃國維院長啦。咁我就冇聽啦，當然。咁然後咧，我過後咧就啲朋友咧陸陸續續咁樣就 send message 嚟問我有冇睇啦。咁啊好自然咁就話俾佢聽，我冇啊，你有冇睇啊？咁啊，咁佢哋又好自然咁話俾我聽，佢哋都冇睇啦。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冇乜好大意欲咧去睇翻嘅，係啦。咁今日諗唔到 topic 嘛，咁我都評下啦。我決定咗我要評論下，咁我先睇嘅今朝。咁同埋係好快咁睇嘅，即係我其實我耐性好差嘅，即係我唔能夠忍受到嘅有啲嘢，咁所以我就要跳住咁樣啦，好快咁睇啦。咁所以咧，我都唔能夠話自己咧做一個好仔細分析嘅評論嘅，而且我都冇覺得有需要咧去進行一種仔細嘅分析。你知啊，好花時間嘅，你去仔細分析一啲嘢。咁我通常覺得好值得去仔細分析嗰啲嘢咧，佢梗係我付出咗嘅努力去仔細分析咗之後咧，我要獲取咗好大嘅益處，好多嘢學，咁我先至會放時間落去分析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我睇馬田史高西斯，我睇Christopher Nolan 啲戲，咁我反覆咁睇，係嘛？咁你唔通我睇查傳儀之街坊差人之人肉天婦羅咁樣，咁我又咁樣睇咩？即係唔會啊嘛。咁所以我都冇打算咧，只係咁所以咧，今日我都講明咧，我係用花生作為我呢一個今集嘅一個主線嘅。咁所以我估咧，好多人而家睇緊嗰啲咧，你班友仔都係諗住食花生啫，係咪？你都唔係諗住嗰啲好深雜嘅嘢探究咁樣啦。咁我講下點解我冇乜興趣睇先啦。我講下我認識其實點樣咧？我 personally 咧，其實兩個都算識啦，又兩個都算唔係好識啦。陳家富咧，即係家富咧，咁嗱，我即係今日可以坦白啲，佢有可能會撳入嚟睇我講嘢嘅，即係我見佢有睇過呢個 channel。咁其實咧，即係我認識陳家富呢個名嘅年代咧，就係佢喺崇基，我喺中神，而且係嗰個年代崇基同中神咧，好似即係兩大門派咧，互相喺度指嚟指去咁樣樣嘅。即係雖然家富都係研究巴特啦，佢個 THM 嘛，咁但係佢啲崇基嘛，咁所以佢都係啲 T 力友啦。咁中神好似嗱係嗰陣時，我哋讀書嗰陣時候，嗰個年代咧就坐鎮住喺度，係巴鐵人嘅世界嚟嘅咁樣。咁所以我對佢嘅印象咧都係崇基咯咁樣嘅。咁到後嚟咧，我都一路都即係我啲朋友有陣時候會我哋傾偈啲講起香港神學圈子裏邊咧，咁都一定係咁樣 comment 陳家富嘅，就係佢好勤力咯，好勤力同埋好肯去睇新嘢，即係佢係好少數地 keep on 一路喺度做緊研究，同埋去踩入一啲新嘅領域裏邊，即係呢個係好值得欣賞嘅一個部分。咁但係個基調咧，同佢係即係我同佢都唔係嗰條水噶嘛。
尤其是佢後尾講好多阿江本嗰陣時候咧，咁我唔識佢噶嘛，即係我 personally 唔識佢噶嘛。咁我都同另外啲人又討論起呢啲神學嘅時候咧，咁我都有一個疑惑嘅，即係神學係咩咧？即係如果我講阿江本，咁阿江本講嘅嘢係神學咁點神學法咧？即係同我哋一路，即係我啲好 old school 噶嘛。咁同我哋嗰個神學傳統嗰個一路落嚟嗰個所謂神學嘅意義係點樣樣咧？即係我係 literally 咁樣講過嘅，即係有啲 friend 佢話佢講阿江本咁樣，咁我都有買阿江本啲書嘅，因為我哋有啲 common friend 係教啲歐陸哲學嗰啲咧，一日到黑喺度猛咁俾啲名我，叫我買書啊嘛。咁我都買落咗一啲書咁啊。其實阿江本到而家我都未點樣睇嘅，即係揭下兩下咁樣，即係談唔上好又有認識咁樣嘅。咁但係即係我只係提出一個問題啫，即係討論嘅時候咁。咁但係到再近期啲咧，又睇阿陳家富寫嗰啲嘢咧，我開始明多啲佢做緊乜咧。佢嗰種神學嘅進路啊，嗰種就係唔係傳統神學底下去講神學嗰種可能性咁樣咧，我係即係幾期待佢做到啲嘢出嚟咧，係刺激我哋去諗下關於神學。因為畢竟我都話咧，我係好老派㗎嘛，所以你問我咩神學啊嗰啲嘢咧，咁我都係食住嗰條基督教一路落嚟嗰條水啊，即係巴爾人啊、Pentecost 啊，即係呢啲 Lutheran 啊、天主教神學啊，即係嗰種對於神學個本質嘅理解啊，即係神學如何作為一個科學啊，喺一個咁樣嘅範圍裏邊去思想嘅啊，咁所以即係我幾期待聽佢講嘢。咁而另一邊咧就係即係睇佢寫嘢啊嗰啲咧，咁啊家父不嬲我都有信心嘅，即係對於佢講嘢咧，就算我未必有時有啲嘢，咁你就係咁噶啦，呢個世界係咪先？咁佢講一啲嘢，可能我諗法上都覺得係咪一定係咁咧？咁但係至少咧，肯定佢俾到我嘅咧，都係一啲有文有路嘅idea， 或者係有佢一個focus 係即係咧到位嘅嚇咁樣樣啦。咁黃國維咧，其實我就係同佢同台咁樣坐喺度食 lunch 嗰陣時，嗲幾句咁都有講少少關，即係都因為嗰啲場合係都唔係好似中神放飯嗰啲打牙教嗰啲嚟啊嘛，即係嗰啲都有啲學術活動嘅之後嗰啲食飯嘅時候，佢未必記得我噶啦，即係因為我無名無姓啊嘛，小弟咁都係傾下啲神學院啊、神學教育啊嗰啲都認真嘅。咁但係我對即係我即係得罪人嘅啦，跟住落嚟就係咧，我點解冇乜興趣睇呢個對談咧，或者呢個所謂即係標榜成為一個論戰嘅東西咧？就係我唔覺得會對到嘴嘅，其實因為我之前都睇過佢一啲嘢啊，或者我聽過佢講嘢咧，佢俾我印象都係就係冇嗰一種能夠對正一個 topic 咧，好深刻咁樣去進行討論嘅格局咯。佢似係嗰啲咧，你講一啲嘢，然後我諗起一啲嘢，我又講下，即係輪流發表意見咁樣樣嘅，而唔會 engage 喺一個問題嗰度咧，一路將嗰個討論咧喺一個聚焦底下咧繼續深入去咁樣樣。咁呢個咧係即係我覺得如果咁樣樣就無謂冇咩論戰可言嘅。咁所以我冇乜特別要去睇嘅，因為我費事有猛憎啊嘛。咁琴日嗰條片都有講啦。咁啊家父尋日朝頭早咧就post 咗個 Facebook 嗰度咧就講呢個我哋細個睇嗰度陸小鳳啊，即係阿劉松仁做陸小鳳嗰度咧，就有一輯叫做決戰前後啊。咁啊由阿鄭少秋做葉孤城，阿黃元申做西門吹雪嘛。
咁啊只咁之癲咁嘛。咁佢就攞嚟即係借喻佢哋嗰場論戰啦，咁樣啦。咁好型嘅，因為我細個係好崇拜鄭少秋，而佢做葉孤城咧係酷到爆嘅。鄭少秋佢型在咧，佢成日咧佢拍嗰啲武打咧，後嚟你睇奇洛李維斯咧都扮佢嘅，即係 Matrix 嗰度，即係佢打交咧，佢唔望嗰個對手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人哋打佢咁樣擋嘅。咁所以我細個係好迷戀葉孤城呢個角色。咁當然俾周星馳顛覆咗我哋啦，係嘛？即係高手事必要靚仔有型，只不過係我哋啲星斗市民一廂情願咁嘅諗法啫。咁所以西門吹雪都可以地中海噶嘛，係咪？咁即係嗰一個形象啦。咁我其實我出呢個 post 嗰陣時候咧，我係諗嗰個 cover 嗰個圖咧，究竟我用咩圖好咧？咁啊，咁我就會同自己講咧，好，我打西門吹雪葉孤城呢兩個字，然後咧就喺 Google Image 嗰度，佢俾咩我咧，我就出咩咁樣。跟住撞呢個鬼咧，全部都係咧大陸密探008嗰啲劇照嚟嘅，你明唔明啊？頂晒籠咧都係鄭伊健、劉德華嗰一套嘅陸小鳳，唔係嘅西門吹雪對葉孤城咁樣。咁我應承咗自己噶嘛，我出咩用咩噶嘛。咁我咪要 cap 嗰個圖就係地中海嘅西門吹雪，同埋搭住塊嘢嘅唔係啦嘅葉孤城咯，即係阿黃一飛做嗰個葉孤城嗰個葉孤城。咁我整咗個圖之後咧，我諗咗2秒之後，我最後都係淆底嘅。我轉翻而家嗰個鄭少秋版同埋咩？唔係，我覺得太冒犯啦，因為我冇期望啫。又其實你應該明白咧，其實喺大陸密探008裏邊咧，葉孤城同埋西門吹雪都係絕世高手嚟嘅。佢嗰招天外飛仙係堅嘅，只不過佢哋個樣衰啫。嗱，即係唔係佢哋廢嘅咁樣。咁但係我都唔敢用嗰張圖。咁我於是乎用翻呢一個，因為我又驚太得罪人嘛，即係我講嘢已經得罪人啦，仲要連啲圖都咁樣咧，就太過分啦。好啦，咁我哋講下呢個即係論戰啦。咁所以咧，其實我睇咗啦，我今朝早即係好快嘅。其實我係較2倍速睇嘅，咁同埋太過累贅嗰啲，我跳咁樣。咁當然我跳過咗，我發現我可能有啲 miss 咗，我翻轉頭咁啦。咁所以究竟我聽咗啲乜咧？就我真係唔係好聽得到有所謂論戰啊！而且咧，一如我所預料咧，就係當陳家富提出一個嘅評論啊，去講關於譬如去講緊西方嗰個發展底下。呢個科學同埋科技嘅出現，其實同嗰個基督教嘅即係基督教神學嘅發展，其實有一個好重嘅關係。其實佢又唔係賴嘅，佢只不過即係佢一開波都講咗咧，佢話正面咁樣，反面咁講就係，即係你話生態神學、生態問題咧，咁你可以負面咁講就係，咁你西方一路落嚟，咁基督教佢梗係 play 咗個 role 喺度噶嘛，係嘛？咁咪自己檢討啦。咁那邊廂咧就係正面咁講，就係佢又有佢嘅資源可以講嘢噶嘛。其實我之前嗰條片我都講過呢一個問題，但係咧喺阿院長嗰個耳朵裏邊聽到咧，佢用埋呢個賴字嘅，即係佢覺得好似咧，如果咁樣講咧，就係將生態問題賴咗落去基督教咁啦，基督教神學咁樣，佢又講咩柏拉圖啊、成啊，即係嗰啲咁樣嘅講法咁樣嘅，咁所以其實冇乜好對嘴嘅，係嘛？即係佢係咁岌頭嘅喎，但係佢係咁岌頭完之後咧，佢嗰個岌頭咧唔係同佢對方講嘅嗰樣嘢咧，繼續可以探討落去。其實你可以㗎，如果你問一個基督教神學發展嘅問題嘛，係嘛？咁由一個神學嗰個發展，其實好多都係咁講㗎啦。就算 T.F. Torrance 啊，
好多，即係佢就算唔係 focus 喺生態神學嗰度啊，你講西方科學嘅發展嗰、個、神學本身都係好有一個位置喺嗰度嘅。咁其實你討論緊嗰個係一個生態神學嘅問題咧，你咪繼續問落去。其實咁如果佢有影響係點樣影響法咧？錯喺邊咧？即係點解個神學發展會產生咗一種導致到今日嘅生態神學嘅所謂影響或者生態危機嘅問題？咁究竟係邊一度嗰個關鍵喺咩位置咧？咁樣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而佢嗰個取向咧係有點就我舉一啲例啦，即係佢譬如佢一個就係即係講工具理性啦，即係因為陳家富提到嗰個即係工具理性嗰個呢個咁樣嘅問題啊嘛。OK， 咁就講到嗰個咩 subject object 啊，即係佢都係翻返去一個喺嗰個西方嗰個思想史啊，或者個發展嘅理論裏邊去講下，即係某啲嘢出現嗰個情況啊咁樣啦。咁冇喺度探討嘅時候咧，咁黃國維嗰個回應咧，我覺得係我當堂嚇一跳嘅，又有得啖笑嘅。即係佢嗰個回應係話：其實你講工具理性咧，其實中國文化咧都好工具理性嘅喎。咁樣嗱，呢個咧就好似我尋日嗰條片講咧，我哋成日咧嗰個用語咧畫嚟畫去咁樣咧，佢明唔明意思？你究竟講緊工具理性，即係 instrumental rationality 呢個咩觀念進行一個提醒嗰陣時，嗰個用語嗰個意思係啲咩嘛？係咪？即係佢嗰種聯想咧，然後就係話即係好功利。然後就話對咧，話中國文化都係咁樣喎。咁嗱，即係我覺得我至少咧，即係喺呢個討論底下咧，你要明白咧，咁你西方講工具理性嘅時候咧，咁同佢西方嘅發展裏邊嗰種好重嗰種理性作為一種好純粹、好 neutral、好普遍嘅一啲嘢，去到講工具理性嗰陣時候咧。其實係嗱，我第一次做到工具理性呢個 term 咧，就係學 Horkheimer，即係Max Horkheimer，即係個Dialectic of Enlightenment 嗰本書，即係Adorno 同Horkheimer，佢講緊嗰種所謂工具理性啊嗰啲咁樣咧，或者你上網睇下都係咧，佢會提咧，即係呢個工具理性咧，其實都對應翻西方一路以嚟對於理性嗰個理解嘅，然後佢講呢樣嘢噶嘛。你明唔明？即係呢個概念出現嘅時候咧，其實係同西方一路對理性嗰個理解係有關。而你話馬上掉過去講中國文化都係好工具理性咧，咁得唔得嘅咧？即係呢一種咁樣嘅講法。中國文化裏邊咩係理性咧？嗰個詞彙啊，當你放喺中國文化嗰度，你話中國文化係中國理性。你話儒家係工具理性，點樣工具理性法咧？係咪？即係我覺得咧，呢個係需要探究嘅嘢咯，而唔係一個斷言咁樣。就係嗰種咯，即係之前我話中神有啲咩神學埋身砌咧，我話佢嗰種即係我詬病嗰個係獻醜多過宣傳咧，就係你一班人圍喺度咧，當你大家喺度好多嘢講咧。而冇呈現到一個對於一個問題聚焦嘅思考，而係只係大家聯想咁樣喺度各自表述咧，咁其實唔係一個好嘅反應嚟。咁所以我聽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就已經覺得點解唔傾好啲咧？係嘛？即係你咁樣舉個例出嚟，咁有咩用嘅咧？即係同佢講緊嗰個西方嗰個神學發展有咩關係咧？同基督教係咪啊？你就算我俾你嗰個講法成立啊，中國文化就係工具理性，中國文化就係，但係佢講緊嗰個係西方基督教對於嗰個生態神學或者個生態文化生態危機嗰個影響啊嘛，
即係佢承認緊基督宗教嗰個可能性，而你話咁樣中國都係咁嘅啦，咁你嗰個可能性仍然存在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或者話嗰個我哋值得去問你，作為一個神學院嘅老師，你去或者問翻嗰個基督教嗰個神學嘅發展，你應該聚焦喺嗰度噶嘛？係咪先？咁你其他人都係啦，咁有乜關係咧？你明唔明？嗰個討論本身啊，人哋一路喺度講緊個討論，唔係講緊呢個世界 exclusively 淨係基督宗教先至有呢個可能參與喺一種生態問題嗰度嘛，而係基督宗教裏邊佢存在住一個神學發展裏邊有佢嘅成分，導致到今日嗰個生態危機嗰個嘅偏差，咁你都值得去探求噶嘛？你講其他嗰啲文化有乜關係咧？即係呢個真係賴啦，係嘛？車人都係咁噶啦，咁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講話基督教神學點解會產生到嘅？即係好似我哋成日講啊，即係嗰本咩基督新教與資本主義與新教倫理咁嘛。咁如果有人話咁其實而家資本主義就係同新教發展好有關嘅咁樣，咁你話人都自私嘅咧咁樣，咁你都冇正視個問題，人哋講緊嗰個關係啊嘛，你哋人都自私咁點咧咁啊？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關於嗰個習慣，因為陳家富提嗰個就係即係嗰個神學上嗰個世界觀嗰個轉變咧，嗰種趣味咧，即係你由原初嗰個神，即係個神話世界裏邊咧，你冇乜好研究科學嘅，因為如果行雷係有個雷神喺度嘅咁樣，咁你唔會科學地去研究行雷噶嘛，你只會宗教地去接觸行雷啫嘛，係嘛？咁佢就係話喺嗰個將上帝同呢個世界嗰個嘅距離即係呢個都係我哋神學上高即係新教嘅一個特徵嚟噶嘛，即係我之前都講天主教神學嘅時候，我都有提過，即係基督新教嗰個受造世界同上帝之間要有一個好清晰嘅分割噶嘛，咁即係佢言下之意就喺嗰種趣味底下，咁你要去問嘅時候就係咁呢個世界嘅運作，如果唔係上帝喺度咁樣喺度無時無刻咁樣喺度操作緊嘅，咁你咪要揾出佢背後嗰個嘅原理嗰啲咁樣，而產生到近代科學嘛，係咪？咁一路咁樣咧就科學科技影響底下就產生咗一種生活方式咁樣樣啦。咁但係咧好有趣咧，王國維個回應啦係，佢首先咧就講中國四大發明先啦，即係粥粉麵飯咁樣啦，即係佢講話其實嗰啲科技技術嗰啲咧唔係西方知咩嘅。其實咧，你睇啲書都知道啦。咁其實喺東方中國嗰啲咧，古時都係有即係呢啲發明嘅嗰啲咁樣中國四大發明嗰啲咁樣，即係好勁抽咁樣啦。唔知咪睇得嗰啲小粉紅嗰啲多啊？咁樣你搞唔清嗰樣嘢啊嘛？即係嗰個古時嗰一種嘅科技或者一啲技術嘅發展咧，同後嚟我哋講緊嗰種現代科學嘅發展咧，係兩碼子事嚟噶嘛？你睇啲書嘅時候咧，都或者你聽好多人討論嘅時候，都會調翻轉嚟問一個問題，就係火藥喺中國好早嘅時候有被應用，但係炸彈唔係佢搞出嚟噶嘛？你明唔明啊？算術喺中國好早嘅時候，就有嗰啲咁樣嘅計數嘅方法，但係後嚟唔係佢嗰個發展出嚟嘛？就正係問緊一個問題，究竟喺人類嗰個文明發展裏邊，點解喺西方嗰個後嚟去到即係中世紀以後嗰個科學嘅特殊發展係咁快咁犀利啊嘛？嗰個科學嘅內容本身，你唔可以混淆啊嘛？係咪？我點樣去做一啲嘢個技術？佢話你唔使科學我唔知道啲原子點樣我都點到火啦，梗係啦。但係你嗰個火點樣可以調節到嗰個火係最襟係最耐用或者用最少嘅燃料產生到最安全最大嘅火，嗰個就係 science 嘅發現嚟噶嘛？你就係要搞清楚嗰啲 chemical 嗰啲reaction 係點樣，你先至可以將你嗰個 technology 去到一個更高嘅層次啊嘛。咁你硬係將嗰啲原始人攞個石頭叉下嗰種鑽木取火
嗰啲咁樣嘅技術，同今日我哋嗰種無論應用喺火箭啊，應用喺發電啊嗰一種嘅火，你當佢同一樣嘢咁樣，你呢個係傻咩？係咪先？即係你係撈亂咗嘛？而且佢再講咧，就係佢又想講翻一樣嘢，調翻轉頭，就係由嗰個環境吞翻嗰個習慣，吞翻嗰個思想，即係佢想提呢樣嘢。咁呢個其實值得可以討論嘅，即係譬如你讀海德格，你讀即係我讀海德格，即係我讀海德格嘅時候，或者我讀 John McMurray 啊，即係以前阿袁牧師成日講啊 The Self as Agent 啊，或者你讀 Michael Polanyi 啊，你讀好多呢啲嘅哲學家，佢都提醒翻一樣嘢咧，係嗰種好post-Cartesian 啊，即係唔係 I think therefore I am 咁啊，而係我嗰個 thinking 本身，即係我思想本身咧，係同我嗰個處境有關嘅。同譬如 John McMurray， 我係首先係一個 agent， 然後我先 think 嘅，或者 Heidegger， 即係嗰個 thinking 本身係我同呢個世界嗰個先有嗰種被拋嘅關係啊 ，caring 行先啊，嗰啲咁樣樣嘅，或者即係頭先我舉嗰啲例子咧，呢個係你有兩個層面去講。呢個層面係對於一個西方嗰個一路以嚟嗰個我哋主客關係嗰種嘅意義，或者我哋所謂思想，或者我哋嗰個人嗰個行為嗰一個嘅理論發展嚟㗎嘛。咁你梗係可以咁樣討論，但係你好似舉例咁樣話，咁啊，我哋都係為咗咩啫？即係佢譬如舉個例，又係咯，即係西方點解葡萄牙發展嗰啲海上嘅技術，然後同佢個政治因素有關。即係我覺得咧，成日都搞唔清咧，就係當一樣嘢嘅出現咧，有多種因素嘅時候咧，而我哋討論緊一樣嘢係喺某一個領域嘅時候咧，其實你提其他嘅因素咧係冇影響，即係冇好大意義嘅，除非你能夠喺佢哋個討論裏邊咧演繹得到點樣介入。即係如果我同你講緊係嗰個西方嗰個哲學嗰個發展裏邊，由笛卡開始嗰一種以人作為一個思想主體咁樣，即係嗰種咁樣嘅想法落嚟得唔得？咁你話唔係啊？咁我嗰個人啊都係個環境都影響到會咩咁啊？你會發現咧，你就算啊笛卡爾翻生啊，你問佢嗰個環境會唔會影響到你啊？佢都會影響啊！笛卡做咩無啦啦會咁屎忽人走去諗咁多嘢啫？佢有個環境俾佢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笛卡爾，我真係成日舉啊嗱，不過唔知係咪真嘅。我哋細個讀書話佢大病臥床，然後見到隻烏蠅飛下飛下，跟住佢就心諗我點樣能夠準確咁樣會講到嗰個烏蠅嘅位置咧？咁跟住佢就發明咗我哋嗰個 coordinate system 啊嘛，即係個 matrix，即係兩個數字一個平面，三個數字係一個三維空間咁啊。我哋嗰啲叫 Cartesian geometry 嘛，或者 Cartesian coordinate 嘛，係咪咁？佢名都喺度啦。咁佢梗係有一個歷史嘅因由，或者某一啲嘅生活處境，令到佢去思考嘛。但係當佢話我思故我在嘅時候，嗰一個嘅思考本身，佢提出嚟嗰個理論，有一個理論嘅意義去講緊點解佢話佢唯一能夠確定佢存在嘅就係喺佢思想嗰度。你要對應嗰個係佢講緊嗰樣嘢啊嘛，而唔係你走去舉一啲例子話都唔係咁咧咁樣。咁你其實又係冇對應嗰個 topic 去講，你明唔明啊？即係所以個對戰咧係冇嘅。我其實我尋日講得衰啲嘅，我尋日話我真係我驚好似馬保國咁樣。不過我又知道咧，因為我有聽嗰時候咧，我尋日都預言咗啦。因為陳家富咧，其實雖然我同佢唔係好熟啦，但係佢俾我感覺都係太溫柔，即係佢係好人嘅，好人，好俾我睇佢教學啊嗰啲咧，好俾心機教學嘅時候咧，好錫啲學生啊，好肯花時間陪啲學生啊，好溫柔嘅。所以咧，我一陣間回應下，我咁樣讚你哋會唔會面紅咧？係太溫柔咯，即係我見到好多位話，哇，嚼佢啦，串下佢啦咁樣咧。咁我見到家父都係好微笑咁樣咧，就繼續講落去啦。咁所以咧嗱，呢個咧就係又翻去嗰個問題啦。我成日都講咧，
即係我對於中神嗰個最大嘅擔憂咧，就係當佢即係我有，因為我有啲 friend 咧好愛中神咧，佢又成日話我話中神係唔啱嘅，身為校友咧係唔應該話中神。但係其實咧，愛之深責之切啦，所以我哋呢近年都已經同中神好似冇乜聯繫咁嘛。咁畢竟我哋細個聽完都冇大噶嘛，即係我哋喺中神有好多嘢係喺中神嗰度培養翻嚟嘅，包括頭先我講緊嗰一種思考嘅嚴謹，都係喺中神嗰度學翻嚟噶嘛。咁而今時今日喺度講緊一啲咁樣嘅內容嗰個討論，搞倫理學。呢啲咁樣嘅仲要踩埋呢啲咁嘅議題，又嚟緊又好似有啲咩 AI 嗰啲咧，而只不過係示範出嚟咧，俾人嗰個係只係一種聯想性咁樣，你人哋講一啲嘢，佢又講一啲嘢，咁其實都唔係喺嗰個問題嗰度有一啲深刻嘅反省咧。我覺得唔單止係做壞者嘅招牌嘅，而係咧，因為呢個江湖咧有好多人咧係。佢睇招牌嘅啫嘛，即係你見到佢寫住馳名港九牛腩專家，咁你就入去食牛腩噶啦嘛。咁然後如果嗰條友本身唔係食開啲，即係唔係食家嚟嘅，或者佢自己唔係煮嘢好叻，佢咪以為原來馳名牛腩就係咁噶啦，咁咯。咁以後佢咪以為嗰啲叫做好食嘅牛腩咯，但係其實可能好垃圾噶嘛，係咪啊？咁嗰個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嚟，咁所以我係覺得咧，我點都要講下。即係就算有人嬲咧，都係咁話啦。咁最後咧就講關於一個，即係我寫咗出嚟嘛，咁講啊，神學同埋倫理之間有咩關係咧？咁啊，咁呢個又係啦，即係我唔係好明白一個做倫理神學倫理嘅一個學者會咁樣去評論啊，即係你生態倫理學、生態神學，你討論係一件事，究竟喺人類眾多嘅因素底下，文化嘅習慣啦，嗰個人嘅惰性啦，對於嗰種舒適嘅係咪能夠改變啦？政治經濟嘅因素啦，係唔係能夠即係為未來嗰個生態嘅問題帶嚟好積極、好樂觀嘅結論呢？咁我覺得咁多因素底下，你話你唔樂觀，我覺得係好正常嘅。不過咁你唔樂觀啫，咁但係你作為一個做呢個神學倫理嘅人，咁喺呢度，你除咗你猛咁喺度講想像之外，同埋講咩習慣嗰啲咁樣，咁家父有提到嘅嗰個蘋果，即係佢講翻嗰一種係心性嘅問題咁樣，咁你倫理上高會點樣去面對一個心性嘅問題咧？即係心性喺基督教倫理嗰個位置係點樣？即係你至少可以 develop 咁樣講落去嘛。到最後冇，我就係聽到想像同埋悲觀同埋習慣好難改咁樣咯，係咪啊？嗱，咁我舉一個例啊。喂，咁即係我哋讀即係啲巴提人嘅神學係咪啊？咁你神學本身係唔係一套命題理論知識要嚟俾我哋去參考咁樣，知咗冇用咁樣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聽到嗰種就係你神學倫理學知都冇用噶，啲友懶啊嘛，係咪？咁喂，你至少我哋細個讀唔係細個，即係你讀下啲 John Webster， 中神又會攞佢嚟做教科書嘅，係咪先？咁你讀佢哋啲神學，你讀 TF 又好，讀巴又好，你讀Webster 都好，神學本身或者潘霍華，你成日講呢啲神學家。神學本身唔會停喺一種知性嗰度噶嘛，唔係一個知識內容咁簡單。神學係一個條命嘅問題嚟噶嘛，你有乜可能談論神學，而你唔帶嚟一個心性上面、意義上面嘅改變呢？即係你認真係探討嘅時候，係咪先？咁所以咧，神學同埋倫理咧，其實我呢個 channel 都講咗17000次。即係如果你講倫理學咧 ，end up 你話神學倫理學都好啦，你只不過係喺基督宗教裏邊咧去揾一個原則，係喺個基督教2000年傳統聖經內容嗰度去 gen 一啲 principle 出嚟，好似一啲我哋一般嗰啲倫理法則咁樣去講嘅基督教倫理咧。咁嗰個係一個宗教研究領域裏邊講嘅基督教倫理，而我唔會認同呢一種神學倫理。不過當然，我係站立喺我頭先講嘅嗰種，即係我對於個神學嘅理解啦。咁但係就算退一步講咧，咁你講倫理學，喂，
咁你講清楚啲，你嗰啲係咩倫理學？哪門子倫理學？即係屬於乜嘢神學理解底下嘅倫理學？咩意義？咁呢個都係一個學者其實有責任要做。咁所以我頭先咧用極速咁睇啦，即係所以我都唔敢講話我好仔細咁樣去研究。不過即係都係嗱，我成日都 call 李天命嗰個説話，即係一隻壞咗嘅雞蛋，你唔需要啪落個口度咧，你都知道佢係壞咗嘅嘛，係嘛？所以我頭先跳下跳咁聽咧，尤其是即係阿家父一開始嘅時候，即係都好鮮明咁講咗佢會點樣講呢啲咁嘅。而喺嗰個對話嘅時候產生一個咁樣嘅效果咧，都唔係要強差人意，係叫做意料之中，即係喺我個期望裏邊。咁今日講明係花生嘅嘛，所以咧即係希望都滿足得到大家花生友嗰種咩啦。咁我算今日係好克制嘅，其實我又冇講啲太尖酸刻薄嘅嘢，得唔得？即係我以前可以尖酸刻薄啲。好，我睇下有咩留言先。大家其實都睇得好準。其實家父你呢啲應該琴日講嘅嘛，你而家講係咪先？係咯，即係唔係咁？我哋剪嚟聽咯，即係都有啲內容嘅，係嘛？不過你2個鐘頭咁長嗰啲片，可能實際上精華片段可能短啲可以睇晒咁樣啦。耍太極，我覺得耍太極係，如果你話耍太極咧，係一個高啲嘅評價嚟嘅。耍太極咧係有意識地咧避重就輕咧，即係自知自己弱嘅地方咧，然後將佢褪開啊嘛，係高明嘅。我唔覺得佢係耍太極，我覺得佢有啲似習近平鬧啊杜魯多嘅，即係佢自己講完嘢之後咧，佢辨別唔到佢，覺得自己贏咗添。我懷疑，我望佢表情就似係咁。同埋我知道佢哋之前有預習過嘅，所以佢係應該知道話家父大概會提啲咩嘅。咁都仲係咁樣水準咧，我真係無可說。咁啊，好啦，咁我哋就今日講到呢度啦，因為我差唔多時間啦，好嘛？咁一陣間我會轉翻佢做私人嘅，跟住我會剪走啲我啲停頓啊、cut 啊嗰啲啦，或者我再聽翻嗰時覺得哇會唔會太過分啊嗰啲説話咧，咁我就會剪咗佢先至再出街嘅，好冇？其實我今日原先諗住得罪另外一間神學院嘅人嘅，不過輪住嚟啦，好冇？咁下個禮拜先得罪離島神學院啦，好冇？咁今日講到呢度啦，拜拜。